本來咧佢有個拍檔靚女嘅，佢唔知走咗去邊，突然間失咗蹤。啲女人都通常都容易受傷啲，我覺得都係。啊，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唔認得咧。想當年啊，我喺電視紅星蘇狂風就係我啦。你唔認得啊？因為冇條邊啊嘛。唉，講出嚟係凄慘，有段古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哋啊，本來咧搞風水嘅，真係搞到風生水起。點知突然間嚟咗個害群之馬，嗰個唔知咩哨牙疹啊嗰啲咁嘅，哇！搞到我哋咧破壞晒啲風水，冇啖好食。卒之啊，我哋俾佢呃咗，連條邊都剪埋，陰公啊真係，唉！不過咁，而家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咧有個劇場喎嚇，中南劇場喎。我哋咧就後尾本來冇啖好食嘅，不過後尾好彩啊，出路遇貴人，遇到個邱武昌老師，佢話喎，兄弟，嗰啲咁嘅風水唔得嘅，你跟我去學教唱歌啦咁喎。卒之我又掂啊！你仲唔認得你嘅？邊個雜嘅聲出嚟㗎？應該係我嘅新 partner 嚟嘅喎，點解會係你㗎，黃公子？黃公子，黃公子炒咗啦，而家到我啦嘛。係喎，我哋住滿東南啊，威震四方嘅省港澳啊！省港澳嘅蘇文峰玄學師啊！唔係啦，要改口啦。音樂大師啊，知唔知啊？而家做轉咗音樂大師啊？係啊。幾時轉咗我都唔知嘅。係咩？跟住落嚟咩節目先？跟住落嚟音樂劇啦，少少音樂劇。少少音樂劇啊？叫佢咩名啊？叫做中南劇場。容易受傷的女人啊！由邊個唱知唔知啊？唔知喎。由邊個唱啊？由邊個飾演㗎？由深水埗之花。深水埗之花。曾美梅。曾美梅。另外仲有咧，花心公子。花生公子。周國